好新鮮㗎喇，荔枝啊，新鮮荔枝啊，買荔枝啊！好，返去煮飯食荔枝，炒個鹹檸檬炒飯。呢排食嘅荔枝多啊，鹹檸檬炒飯係最適合啦。嚟，醃咗好多年嘅，淨係要佢個皮嗰度瓤嗰啲唔要，好鹹嘅，呢啲鹹過鹹生。呢啲咧有啲傷風感冒啊，咁啊要嚟焗嗰啲盒仔茶又幾好嘅喎。舊時有啲老人家一代一代咁講落嚟，佢都唔知啊。反正就我哋都係照講嘅啫。自己嘅嗱，切少少，等佢香香啲，又唔使太多。脆心粒，落咗啲芡先得嘅噃，雞蛋要。好，得晒。配料臘腸，主角咧就鹹檸檬，今日啊薑粒。雞蛋、脆心粒，炒乾身嘅啫。隔夜飯一粒粒好啲。臘腸、鹹檸檬，好香啊啲臘腸。再浸啦，落埋佢落去，落啲多鹽。雞蛋，好香㗎啦！一落葱啦，好 ，OK。啊，好靚啊！炒咗飯可能檸檬，好香啊，開胃啊！有啲都咪咪酸，嗰啲臘腸又香，葱又香。嚟，開飯！